咁國泰疫情之後咧，就宣布將佢旗下嘅 Boeing 777-300ER 咧，咁就去做一個大嘅更新，當中咧就包括咗 Business 啦、Premium Econ 啦同埋 Econ 咧都會有一個更新嘅。咁呢一架更新咗個機嘅首航咧，咁就會喺10月18號咧，咁就喺北京度首航。咁但係咧就我已經 miss 咗啦。咁佢成個10月咧都會飛北京嘅。咁11月咧，佢會去台北啦，同埋新加坡。咁所以我都把握呢個機會咧，搭咗啲程先。咁今日咧就遊轉機河，咁啊帶大家去睇下咧呢一個 Aria 呢個 suite 咧，究竟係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啦。我覺得入嚟呢個國泰 lounge 一定要食呢個燒肉，因為真係我覺得真係幾好味。係啊，每一次嚟都會推介一次。咁啱啱就轉咗張12A 俾我，因為咧話個位壞咗。呢張紙係搞咩？又用手寫。喺大家面前嘅咧就係國泰最新嘅 Aria Suite 啦。咁我今日咧坐喺12A，咁一坐到落個位度咧，空姐就即刻俾嗰啲 welcome drink 我揀，我毫不猶豫咁揀咗 champagne。循個例，未起飛之前咧都要搞下人哋個位先嘅。咁咧首先就係我前邊咧呢一個櫃桶仔，咁佢一打開之後咧就會有塊鏡喺度嘅。Hello， 係啦，非常之清晰啊！咁然後咧收翻埋佢啦，咁入邊就會見到有個依雲水，咁終於咧都唔係呢個西藏5100水啦。咁然後入邊咧就有個耳機，一陣間咧再同大家講下個耳機啊。咁佢係插住咗入邊嘅，然後咧就有個遙控，咁啊係用輕觸式嘅，咁佢咧就冇再用呢個 PSP 嘅一個設計，咁全部都輕觸式嘅。嗱，不過咧等佢開機咧都要等一等啊！咁喺等待佢嘅期間咧，講翻部電視先。今次咧國泰就轉咗用呢個24寸嘅一個 4K 大螢幕。咁老實講係一個非常之一個跳躍式嘅一個進步嚟嘅。咁部電視咧就冇得喐嘅，就唔會好似以前咁咧要手動撳，然之後再手動拎出嚟。咁有新電視就自然會有新嘅 IFE 啦。咁所以咧，一於就喺呢個機上娛樂系統裏邊咧，我哋揀啲戲咧，試下究竟佢嘅流暢性啊，咁同埋佢嘅畫質咧，係咪真係咁好先？咁啊，求其就揀套 Mirror 啦，咁啊揾咗出嚟先。咁嗰啲廣告咧都真係幾多下，就算有得 skip 咧，都要撳5次咧先可以睇到套戲。好啦，終於都入到套戲啦，咁啊試下碌下套戲先。嗰個感應力咧就唔係咁強啦，咁啊你要對得好準啦，同埋會有少少 delay 嘅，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接受。咁但係咧接下來嘅我真係未必接受到啦。嗱，你話個畫質係咪好 4K 咧？我又覺得還好啦，但係嗰啲字幕咧唔知點解起格嘅，哇呢個真係搞唔掂。好，唔睇套戲住，我哋講翻個位先。咁喺 armrest 隔籬咧就有一個輕觸式嘅屏幕。咁除咗嚟控制個座位嘅調校之外呢，咁其實個最大嘅用途呢，都係校翻成個 suite 入邊呢嗰啲燈啊，而每一盞燈呢，其實都有每一個掣可以獨立調校，甚至乎可以調校埋佢哋嘅光暗度。嗱，呢個 storage 空間呢，我覺得都有少少奇葩嘅。咁就成塊蓋打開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入邊有一個位啦，咁可以裝部電話咁上下大嘅物件啦。咁俾少少力拍翻埋佢呢，就可以 lock 到噶啦。雖然咧啲嘢飲擺喺上邊咧都唔會倒瀉，咁但係咧我都覺得呢一個位咧都係好尷尬。而呢個三角形嘅儲物空間咧，呢家就多咗個蓋要你冚埋嘅。而個櫃桶仔後邊咧就擺放咗呢個 safety card， 同埋有呢個我哋最中意嘅廚餘回收袋。咁同埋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呢本雜誌。咁仲有個大家好熟悉嘅 Banford 嘅枕頭，咁係同以前冇乜分別嘅。話到明嘅新座位啦，當然要有啲新配置啦。咁今次除咗有 USB-A 之外呢，仲有2個 Type-C 俾大家揀，一個呢係用嚟插手機，一個可以直接插電腦。好啦，座位嘅部分呢都講得差唔多啦。咁見到呢條片呢，即係代表住呢飛機呢就準備起飛啦。而今次咧呢個飛機鏡頭呢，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咁所以呢，今次嘅起飛呢，就用呢個角度呢，俾大家睇下今次嘅起飛係點樣嘅。
好啦，咁準備嚟到派餐時間，咁我哋睇下呢有啲咩食先。今日喺3個選擇入邊，我選擇咗呢個麵醬枝竹炆雞，因為呢個菜式呢就係同都爹利會館合作嘅，咁所以呢就睇下佢有咩咁特別先。咁酒嘅部分呢就唔同大家多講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自己 stop 條片嚟睇啦。咁開飯呢就梗要開埋台啦，咁張台呢就喺前面電視機後邊嗰度拉出嚟。咁一打開張台呢，我都覺得都算大張嘅。而張台進化咗個位呢，就係前邊有個位俾你擺 iPad 同埋擺手機，咁方便你一路食飯一路呢就睇我啲片。好啦，咁講翻啲嘢食先。咁今次呢一個午餐呢，都係一盤上齊嘅。咁個盤一懟過嚟嗰時呢，我已經聞到陣好香嘅味。咁全部都係嚟自呢隻雞嘅。咁個味道都唔錯，係略嫌有少少柴啫。咁啲芥蘭同埋雲耳咧都冇乜味嘅，自己飲翻啲醬嚟食啦。咁啲飯表面上就粒粒分明，但係入邊咧其實係黐埋一嚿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啦。嚿枝竹咧雖然擺咗喺嚿雞下邊啊，咁但係都唔係好夠味嘅，可能啲醬本身唔夠啊。嗱，雖然我真係好中意食 Parma ham， 但係你有得中菜揀，你又擺佢喺做前菜度，唔通我真係要當佢係腐乳同埋金華火腿咩？唔緊要啦。有杯香檳啷啷後呢，心情即刻好翻晒。咁順便使用埋成個 RVSP 最緊要嗰樣嘢，就係道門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成個座位閂埋咗門之後個樣啦。咁雖然道門唔係好高，亦都閂唔實，咁但係有呢就真係好過冇嘅。咁食完飯就嚟到廁所時間啦。咁佢喺個 mon 上面呢，就可以顯示到呢有幾多個廁所可以用，有邊個廁所唔可以用嘅。咁呢個廁所呢，就大少少嘅。咁前邊有個育嬰板啦，咁然後呢都係呢啲咁簡單嘅配置噶啦。咁呢個廁所嘅色調呢，其實都係配合翻呢 RVS Suite 呢成個色系嘅。咁亦都係有啲 Banford 嘅一啲用品啦。咁個櫃桶入邊呢，都有啲女性嘅用品，我呢就用唔着啦。咁唔講住，做啲正經嘢先。雖然今次好多硬件上嘅更新，但係呢個耳機呢就完全冇更新，完全搞唔掂。咁好彩我有帶我自己嘅藍牙耳機，咁只要呢駁落個 mon 度呢，撳幾個掣，咁就可以呢用自己嘅耳機呢嚟睇戲聽歌噶啦。而我呢個耳機呢，好過國泰嗰個多多聲，真心推薦。咁嚟到最後呢，就試下佢嘅躺平功能。咁長撳佢躺平嗰個掣呢，佢就會自動成張凳躺平。雖然呢個位呢，俾我空間感呢係細過以前嘅，咁但係呢，因為多道門嘅關係，所以其實你瞓落去嗰時個安全感其實係幾好噶，我覺得。但係反魚骨就宿命呢，就係隻腳永遠都係逼埋一齊。咁另外 mon 嗰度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模式呢，俾你去調校個座椅嘅。成個 RVSP 呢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俾我瞓一陣先，影咗好多嘢，真係好攰。好啦，咁做個總結先。咁今次國泰義雅商務艙呢個更新呢，就冇用到國泰最signature嗰隻綠色，而今次用咗一個香檳色系嚟做主題呢，成個感覺呢係更加貫徹國泰一路以嚟打造個品牌形象，就係行一啲典雅優雅風嘅感覺。而成個座位裏邊呢，我最中意就係呢一盞燈仔，佢提升咗成個座位嘅氛圍感，令你覺得呢好似翻咗屋企咁樣，好溫暖。咁我對呢個座位嘅整體感覺呢，就係成個橫向嘅空間感呢係高咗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係直向嘅話呢，因為有部大電視喺前邊啊，個壓迫感呢係會比以前高咗。雖然我今次呢條片啊，好似對呢個商務艙係讚不絕口咁樣，咁但係呢，平心而論，我真係覺得呢個產品呢，只係追進度，只係達到翻依家大部分商務艙應該有嘅標準，而今次都冇乜一啲好突破性嘅 point 啊，令到人哋眼前一亮嘅。咁唯有等佢 777X 交付到之後呢，佢會唔會真係有個好特別嘅頭等艙俾我哋眼前一亮下呢？又係咪真係會有碌架床呢？咁我哋真係拭目以待啦。Hello， 咁今日國泰 RVS Suite 嘅體驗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就大家覺得點樣咧？咁啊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。我係 Lemon， 下次再見，拜拜。